亞洲人咧個基因係容易囤積到脂肪嘅，手腳有咧唔代表你係冇呢個內臟脂肪。咁如果內臟脂肪好高嘅話，咁會有啲咩後果咧？呢種隱形肥胖咧，佢係會釋放大量嘅發炎因子啦，會引致呢個糖尿病同埋心臟病嘅風險嘅。咁樣如果你想達到去高效消脂咧，咁我哋可以做一個 HIIT， 就係一個高強度間歇性運動，高抬腿啦，做咗2分鐘之後，然之後再唞30秒，再做可能 sit up 或者再做掌上壓。都市人住得好食得好，除咗外表容易變肥之外，更加得人驚嘅係內臟累積晒脂肪，導致大量發炎因子出現，危及我哋嘅健康。今集收集咗坊間最多人問嘅3大迷思，同大家一齊問下專家，仲會教埋你點樣高效消脂。教練啊，想問下甩脂機或者按摩推拿係咪真係可以震走啲脂肪㗎？其實咧，甩脂機咧係唔會震碎到啲脂肪嘅，同埋按摩咧亦都唔會推走到啲脂肪嘅，最多都係推到水腫嘅啫。等你感覺上個褲頭咧好似鬆咗啲，但係其實咧入邊嘅油咧一啲都冇減少到嘅。脂肪咧係需要用大量嘅高消耗去幫你去消耗，線粒體嘅運作咧去幫你提高個代謝，去幫你做一個消耗咁樣。咁如果真係想減到啲脂肪走嘅話，應該要點樣做呢？我會建議咧都係7成飲食，3成運動嘅，而且個3成運動咧都係要高消耗嘅，例如跑步啦、HIIT 啦，令到高心跳嘅。咁內臟脂肪係咪肥人先至有，手有腳有嗰啲就唔使驚呢？Kelly 呢方面咧，可能你都有機會要驚下嘅。咁咧其實咧亞洲人咧個基因係容易囤積到脂肪，手腳有咧唔代表你係冇呢個內臟脂肪嘅。咁其實可能佢已經喺個胰臟啊或者肝臟入邊，佢囤積咗一個脂肪喺度㗎啦。呢種隱形肥胖咧，佢係會釋放大量嘅發炎因子啦，會引致呢個糖尿病同埋心臟病嘅風險嘅。咁點樣可以知自己其實內臟脂肪高唔高咧？睇嘅話點樣睇得出啊？如果你真係好 care 你自己嘅身體咧，我建議就去身體檢查，會比較準確少少嘅。咁內臟就喺呢個位啦。咁如果我喪做 sit up 嘅話，咁係咪就可以減到內臟脂肪呢？其實咧局部減脂咧係唔可能嘅。身體燃燒脂肪咧其實係靠全身性嘅，即係好似頭先咁樣所講啦。咁可能做啲 HIIT 啊嗰啲之類咧，做到呢個消耗。我話做邊個部分嘅肌肉嘅運動可以令到呢個燃燒脂肪嘅效果更加好呢？我會建議咧，其實咧係做一啲腳嘅動作，例如 squat 啊，跟住高抬腿啊呢啲動作。啱啱都聽教練講咗幾次高抬腿呢個動作啦，不如即刻示範下點樣做先啱啊？冇問題。今日咧教大家做高抬腿啦。咁高抬腿係咩動作咧？就係結合咗呢個跑步動作啦，同埋呢個提膝嘅動作嘅。佢係一個高強度同埋高消耗嘅能力啦。咁所以佢係屬於一個 HIIT 其中一項嘅。咁佢嘅功效就係可以提供心肺啦，跟住可以令到你嘅肌耐力會好啲嘅。其實佢係常用於熱身嘅。咁 even 我自己打波嘅時候咧，我都係會做一啲高抬腿去提高自己個心肺系統啦，做帶氧去令到自己 warm up 嘅。呢個高抬腿嘅動作咧，首先我哋可以簡單少少嘅，我哋可以擺隻手出嚟啦。咁咧注意，千祈唔好低。如果低嘅時候咧，你會變相你要特登咁樣烏前去做嘅。咁我哋可以咧點樣去做咧？擺住喺個肚嗰度，啱啱好對正肚臍，放出嚟少少就得啦。然後試下慢慢做嘅時候咧，我哋提膝掂到嘅，係啦，掂到，左右輪流做，習慣咗動作先。咁咧個要點咧就係千祈唔好彎腰。如果你彎腰嘅時候咧，你條腰會好唔舒服，你會 feel 到咧個喘氣咧會開始大咗嘅，因為佢係一個心肺系統啊嘛。但係又未至於話好酸啊、好辛苦咁樣。初者咧，我會建議係做一個禮拜做3次啦。咁咧一次係做幾耐咧？一次係分3 set 嚟做，然之後30秒，跟住可能唞10秒或者20秒，再做下 set。咁其實我覺得係會達到嗰個效果。運動同健康管理好重要，但萬一病咗或者意外入院，你又係咪準備好應付呢一筆突如其來嘅開支呢？ FWD Free Prime 專為你醫療計劃，除咗全數保障一系列住院及手術費，仲支援埋出院後嘅復康治療等。click 入嚟 FWD 網上保險平台了解多啲啦。